好啦 ，BB，而家有幾個名俾你揀，你睇下中意邊個多啲。如果你中意嗰個，你可以岌下頭，好冇？得唔得啊？岌下頭或者俾啲反應，睇你中意邊個名多啲，好嘛？好啦，我哋第一個係 Warden，第二個係 Winslow 有冇反應？Winslow，第三個係 Orphy，係咪 Orphy 啊？我都唔知有冇讀錯添。Orphy 定 Orphy，總之係 Orville 啦。法文名嚟㗎，我唔係好識讀啊。媽媽識法文最叻，你問媽媽。第四個係 Rocco， 第五個係 Albert， 好似係 Albert 嘅 friend， 有咩反應？冇反應，都係冇反應。Warden 好冇啊？ Warden 啦，係定嘛係 Winslow 或者 Warden 啦？呢兩個媽媽都幾中意。我第三個都中意。呢個係咩？嗰個起飛機嗰個啊？阿姑啊？邊個名啊 ？Orphy 阿姑啊？邊個名阿姑啊？你想要邊個啊？邊個名阿姑啊？邊個名阿姑啊？邊個名阿姑啊？唔係，首先要搞清楚個讀音先，你讀多次先。喂，好嘅，讀多次先。我哋聽下姐姐講先。哇！噴到成個鏡頭都係頂你。佢咧係一個德文嘅原始地嚟嘅，意思就係點咧？呢個就係 Orpha。佢咧係 Orpha 啱阿姑。Warden Winslow Orpha 好似對 Orpha 有興趣喎。Orpha 讀多次 Warden Winslow Orpha Warden Winslow Orpha Warden 唔係 Warden 似咗先 Warden Winslow Orpha 都冇反應。Warden 嚇 Winslow Orpha 呢兩個做乜？都唔知你講乜。Warden 都一個兄弟嚟嘅，係啦，冇記。呢個就係 Winslow 啦。咁咧，佢咧係一個德文我哋聽下佢自己解釋啊，睇邊個中意。意思就係 Defender of the People， 人民嘅守護者。咁咧呢個人咧係有一個歷史成分嘅。呢個人咧叫做 Winslow Muller 啦，佢係一個 opera 嘅 composer、conductor 咁樣嘅。咁咧希望你話 BB 仔都可以好似 Winslow 咁樣咁出色、咁有文藝氣息咁樣。好啊。呢個就係 Orpha 啦，咁呢個係我嘅選擇啦。咁佢係萊特兄弟嘅其中一個兄弟嚟嘅，係啦，冇記錯應該係哥哥嚟嘅。你可以生多個 Wilbur 㗎嚇。係，你可以整多個 Wilbur 嘅。咁嗰啲人咧對呢個都有好好嘅評價啦，呢個名。同埋咧，佢喺法文裏邊咧都有金城嘅意思，咁都係一啲好好嘅祝福嚟嘅。希望嗰個 BB 仔都可以好似Orpha Wright 咁樣，可以整到一啲對人類只有幫助嘅發明。咁呢個就係 Rocco 啦。咁其實呢個名咧都係一個歷史來源嘅。咁呢個人咧，你睇到嘅呢個人咧就叫做 Rocco 啦。咁咧佢咧係一個14世紀嘅聖人啦。咁咧
當爆發疾病嘅時候咧，佢就去醫治啦。雖然佢最後都係因為感染疾病犧牲咗，不過都係一個唔好為人民犧牲啊，冇用嘅。我自私啲好嘅。係啊，自私啲好，冇唔使貢獻人類。仔大佬真係咁。呢個就叫做 Albert 啫，咁都係有歷史成分嘅。呢個好難讀，咁咧佢叫做 Albert Durer 啦，有啲難係一個人哋會唔會想同佢傾偈啊？係啊，讀下有咩就對 Albert 咁樣。係啊係啊西牛嘅話呢個麻麻地嘅。